諾貝爾醫學獎係醫學研究者最大嘅榮耀，亦都係藥物研究嘅指南針。若明白所有諾貝爾醫學獎嘅得獎題目，便能了解一切西藥嘅構思。而家我嘗試逐一解釋100年嚟嘅諾貝爾醫學獎。先講2015年嘅醫學獎，因為其中一位得獎者係中國人，唔係美籍華人，而係根正苗紅嘅中國共產黨黨員，叫屠呦呦。佢憑研究青蒿素而獲獎。青蒿呢種植物嘅遺傳基因同菊花好相似，藥廠將青蒿素嘅基因植入菊花之後，大量繁殖菊花，以菊花作為工廠生產青蒿素。好多人知道青蒿素能夠殺死瘧疾、寄生蟲，但好少人知道青蒿素係抗癌良藥。原來青蒿素包含一個內過氧脈橋 endoperoxide bridge， 呢一個化學結構會喺癌細胞內分解，釋放氧游離基，破壞癌細胞嘅遺傳物質 DNA。 點解青蒿素唔會殺死正常嘅細胞？因為癌細胞表面嘅混鐵蛋白 transferrin 接受體會吸收青蒿素，而正常細胞冇混鐵蛋白接受體，